落嚟即刻要開始鬥㗎咯喎！梗係啦，講少啊你估？重量級奇技孖寶，冇錯智慧大肥，仲有外援袁華范少皇，咦咁即係咩都包含晒咯喎！好精彩㗎，一齊睇睇，唔好講咁多啦。加個支持，多謝。阿超華啊，係，我哋細媽做完啦，應該輪到大媽出場啦喎。冇錯，大媽就係我哋嘅曾志偉，請出場。天霞小姐。好啦，幾位可以讓一讓啦。首先介紹下人肉啞鈴。呢個人肉啞鈴咧非常之特別，重300幾斤，有彈性，頭輕尾重，冇揸手。上海製造嘅時間比較上咧就早少少，1950幾年。不過聽講咧10幾年前咧就已經咧就有人用過㗎啦。哎呀，講乜嘢啊？你講，你真係當我石像啊！表演就表演，唔表演我就走㗎啦。我有介紹清楚先至得㗎嘛，咁大力，仲大力啲打你啊！對唔住對唔住，我都快啲表演啦！你講到嗰個姓咩？哇，咁粗！冇嘈，特登要嚟襯佢件衫啊，都用心良苦啦，冇嘈。我運氣啊！扶住佢，上，咦，唔喐嘅，我再上，呀！好重啊！你今日食咗嘢啊？落翻嚟啦！要落啦！哎呀落啊！哎呀！話你咁重啊！今日點解食咗嘢？哎呀！你個真理冇擦啊！哎呀落！想咁耐我驚。哇！哎呀！你有冇食飯㗎？你究竟？我冇食飯，但係你係食咗飯咧。上次抬你上去都冇，上咗個台都想井嘅，今日唔得啊！你唔夠氣咧，不如揾人幫下手，揾啲識氣功啲人傳啲氣俾你，好唔好啊？咁啊係啊！嗱，如果廠裏邊有啲人有氣功，傳少少俾我咧，隔空傳功叫做。哎呀死啦！我練嗰隻係隔空傳那啫喎，點解有隻隔空傳功？隔空傳功啊，功！哎呀有啊！老闆喺度啊！少老闆練氣功有氣功啊！氣功！哎呀老闆！哎呀今日生辰快樂啊！身體健康，傳少少氣俾我，我隔空哎話你，哇2下得啦，唔使掂住添喎，得啦，預備起啊！好啦，大家睇下後邊完全冇嘢㗎啦，架空晒㗎嚇，凌空嘅，純粹係我哋邵逸夫先生嗰啲氣功㗎啦，哇嗰套氣好犀利啊，哇頂住，得未啊肥姐？得，咁落啦，哎呀，好嘢！哎呀，落啦，再落下！哎呀，又上！哎呀，哇，犀利啦！邵生你唔好玩我啦嚇！落到乜咁犀利㗎？你哋氣功咁犀利嘅，哎呀，落啦！好驚啊！落！哇，睇我大汗搭細汗，哎呀，我跌落嚟唔得掂㗎！哎呀，落！好嘅，哇！俾老闆玩到我哋，多謝，music，喂，你拉下票啊一陣。哇，多謝晒大家，你睇我哋合作得幾好啊，連跛腳都要學埋㗎。好多謝大家請投我哋孖寶一票。係啦，記得啦，我哋第幾個項目啊？我哋係第一個項目。第一個項目啊，記得啦，記住投多票啊！多謝大家。多謝大家。
各位觀眾，今晚啊成晚都有城市追擊啊！我同阿鄧子峰咧就喺呢個台慶嘅現場咧，同大家貼身追擊嘅台慶嘅現場熱鬧嘅情況。咁同時我哋邀請到阿比姐同阿 Dodo 咧加入我哋嘅追擊行列。好啊好啊，誒各位睇一睇，今晚咧我哋保安措施咧做得非常之好啊！嗱，大家即刻咧就會睇到咧，我哋啲保安哥哥咧就監管住我哋20萬嘅台慶獎金㗎。係打開個箱睇睇真金白銀㗎嚇，我諗而家保安人員咧就係要揾一笪咧安全嘅地方，係啦。哇！好20萬嚟嘅，麻煩你哋，唔該晒，唔該晒。20萬絕對係要動用啊！全TVB。係，好收到。電城啱啱發生咗一宗械劫案，有冇人受傷啊？仲未有報告，不過 Toby 俾佢哋租眾人質。梁 Sir，咁我哋應該點做啊？你睇下咩料 OK Sir。唔得掂唔得掂啊！我哋20萬台慶獎金俾人搶咗啊！係啊，仲有挾持咗一個女警添啊！咁多一陣認啲，我哋 O 記咧啱收到消息，招單 case 嘅。你放心，我哋會即刻展開行動進行調查㗎啦。你哋可以放心，班產我哋一定會捉到嘅。嗱，我哋身為城市追擊咧，今晚一定要為 TVB 出一份力啦嚇，所以我哋設立一個回應通熱線咧，希望市民會提供線索俾我哋嘅。各位家庭觀眾 ，TVB 同 O 記都需要你嘅幫助啊！咁啊，透過呢個回應通熱線咧，我哋有一個 O 記16 3連環嘅報料站，希望大家提供3個正確嘅線索俾我哋。冇錯啦，3個線索咧，我哋就可以徹底破案㗎啦。嚇，咁如果喺台慶節目完畢之前咧，能夠順利咁協助到 O 記破案啦，我哋準備一筆豐厚嘅酬勞啦，報答佢嘅。係。你哋都想成為一個幸運證人㗎，留意我 O 記16 3連環繼續點發展啊！講個電話先啦。係，講個電話。電話咧就係900-30933，大家記住呢個回應通熱線啦。你哋頭先話嗰個賊人坐車走㗎，咁各位觀眾，我 O 記想知道第一個線索就係頭先嗰個賊人所坐嘅賊車個車牌幾多號嘅咧？你知道話？俾電話我哋。哇，好重要嘅線索嚟㗎！再提一次啊，電話就係900-30933，大家記實呢個回應通熱線電話嚇。我哋揾翻20萬啊，唔該。係啦，咁大家咧一定要咧記得啦，留意 O 記跟住落嚟嘅發展啦喎，咁提供咗3個線索俾我哋啊，記住啦！哇！頭先幾犀利啊，乒鈴嘭啷啊出邊，嚇親六叔。係啊，我仲以為放煙花就錯咗。係啦，係啊。槍戰啊！暫時嗰20萬獎金咧就不知下落，不過機會幫我哋揾㗎啦。係啦，O 記揾緊啊，揾緊啊！喂，你又表演咗肥姐，咁幾時到我哋阿姐啊？係喎，即刻就應該問阿姐嘅男朋友。係啊，年年有新嘢㗎嘛。係啊係啊，加油哥，加油哥！姐，哇！嚟！阿姐表演，搞佢唔掂啊！喂，我想都搞佢唔掂。啊！今年你愛人同志啊，表演啲乜嘢啊？我同志愛人啊，佢咧就本來咧平時就好好嘅，就好溫柔啊，好大方啊，跟落佢變咗點樣啊？點啊？唉，講佢唔掂啊，佢好色咁哎呀，知你啦，好色㗎！我好色咩？係啊，你唔知啊？我好藍色啊，女色啊。佢好咩色啊？即係好咩色？只會有啊！原來佢係好顏色，佢喺呢個TVB 嗰個綠色啦，綠藍色啦，